Hello， 大家係 Kingsley 啊，今日繼續開 M2A， 上次 fail 咗啦，開到好差啦 ，SAR 又冇啦，唉 ，SR 都好似冇添，淨係中咗張 MA 噴火龍，雖然就最貴最值錢，但係就唔理想啊！最後一盒啦，大家見到我背景一盒都冇啦。應該就唔會再開嘅啦，睇下會唔會中金卡啦。OK， 呢個聲音都係咁好聽。唉，10包 M2A， 最後10包，希望抽到好嘢，唔該，拜託，求下你啦。好啊，又係熟悉嘅畫面啦，10包。哇，上次咧順住開咧真係搞唔掂啊，都係用翻我一貫作風。隨機係好似開得好啲。好，第一包會唔會 OK 啊？拗，拎埋一邊先，閃嘅 OK， 好期待啊！好，跟住第二包會唔會中到好嘢啊？哇，好靚喎，嘿，拗嚟嘅，唉。好啦，睇下係咩啦。哇，係蕉嘢，好，搞唔掂喎。睇嚟呢排好似真係冇乜運咁喎。哇，咩嚟㗎？普通閃嘢嚟嘅啫喎。下邊嗰張咧，哇，拗，大鑊！哇，又係啲。搞唔掂，遠古蜻蜓，哇，出事啦今次，4包，哇，拗，我以為唐超添，前面仲有張 AR 喎，哇，如果係唐超就正啊，哇，係伏嘢啊，好，仲有6包，可唔可以中好嘢啊 ？SAR 喺邊啊？金卡喺邊啊？可唔可以出嚟啊 ？AR 唔係啊，唔係要 AR 啊 ，AR 都可能俾張靚啲我哋啦。Oh my god！ 出事！我又將左右調轉咗添。夢妖，哇，叉字符，救命！哇，得返5包咋？SAR 喺邊 ？SAR，come on！SAR。SAR，OK， 最後先開，我而家要揾埋包 MA 先，揾埋包 MA 咧，我就可以收工啦。MA 中埋好嘢，就可以收工。可唔可以 MA？AR 扭拉，係傻鴨喎，傻鴨好啊，我鍾意啊，哇！可以同大家一齊開到傻鴨，超開心，因為傻鴨咧係好值錢嘅 AR 嚟嘅。OK， 我又閃同埋唔閃調轉咗。MA 噴火龍 MA， 再中多張噴火龍 MA 就好啦。哇，唔係，拗冇啦。SR 喎，道具 SR 道具，又爆配喎。爆配，哇，係場地 OK， 爆配都 OK， 哇，得返2包，哇，唔緊要，起碼都開到 SAR 好過上次真係乜鬼都冇，拗，哇 ，MA 真係最後一包喎，哇，真係一包都唔俾我留低啊，又係卡比獸同急凍鳥 ，OK， 好。Last Pet Magic， 其實我未中過 MA 嘅緊鬼喎，可唔可以呢個顏色 MA？ 哇，好靚喎呢個顏色，死啦！通常啲咁靚嘅嘢咧都係伏伏地喎，唉，出事啊！下一張，2個進化，癲！唉，死啦！
麻麻電慢啊，慘啊！好啊，睇埋張 SAR 係啲咩啦？會唔會好嘢咧？唉，呢排冇乜運氣，都係唔方特別好噶啦。黑龍係咪呢度？係咪呢張？唔係呢張，下一張係啲咩嚟㗎？哎，拗，哎，已經 show 咗出嚟。啊！呢張我咪中過，我同大家一齊拍片中過。哇！又嚟多張。雖然唔太差，但係都唔係好好嘅啫。好啊，咁今次 MA 啊，唔係 MA 添，M2A 咧嘅成果咧就係 SAR 啦，跟住啲 AR 啦，傻鴨都幾靚嘅，跟住呢張啦，其他都麻麻地。唉，都好，起碼中翻張 SAR。振奮下士氣先。好，再中 SAR 又係呢張。Oh my god！ 唉，都好過冇啦。睇嚟我哋都同啟暴龍 SAR 同埋金卡嘅啟暴龍都係冇乜緣分。M2A 睇下遲啲佢跌價先至再可能再買，再同大家開箱，睇下點啦。好啊，咁啊，大家抽到咩卡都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記得理性抽卡啊。好，記得 like 同 share 出嚟，最緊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下條影片再見，繼續開箱，拜拜。